其實而家好多就算係有心人士過嚟贊助都好，佢都會好多謝你，即係俾個機會佢哋經過呢個渠道、呢個橋梁，可以幫到低下層。佢話：如果你哋冇你哋喺度做呢，咁我哋有心都唔知去邊度發揮嘅話，咁就算佢出錢出力都好，佢都多謝我。但係我就其實唔使多謝㗎，我話其實我哋係盡咗我哋一分力，能夠幫得幾多就幾多。咁希望即係香港個貧富，唔好講個貧富懸殊先啦，起碼都低下層嗰方面能夠溫飽兩餐，咁我哋就好滿足㗎啦，咁咯。咁同佢哋講啦。咁有冇話啲即係好難忘經歷係佢哋真係話好感激你啊？話好真係好多謝你，即係啲嘅情況出現係真係親身走到嚟，可能話哇，即係點樣答謝你？都有好多，有時嗰啲婆婆我哋去派飯俾露宿者嗰段時間呢，因為我哋知道大約係80個飯都夠露宿者用㗎啦。咁但係好多公公婆婆會圍埋嚟，正話嗰時唔識佢哋係咁圍埋嚟想攞㗎，佢哋又。咁但係如果我哋諗下，如果俾咗佢露宿者嗰度唔夠分，咁露宿者冇，佢就無家可歸，冇得翻去食㗎嘛。但係啲婆婆冇，仲可以翻屋企食喎，有屋企喎佢仲。咁臨尾我就想到個方法，就代定啲飯票去，咁就叫佢哋喺最後嗰站等我，等我俾晒露宿者先。如果有我就派埋飯俾佢哋，如果唔夠或者冇，我就會派飯票俾佢，一人一張，咁啊叫佢嚟我呢度食。咁就個個都有份咯。就依家就做多幾次之後，就覺得好有秩序啦。嗰啲婆婆都次次就算攞到飯攞到飯票，我都好多謝你啊！又你成日都嚟幫助我哋啊，咁樣喺度講啦。時時行過街好多婆婆都係咁樣，執紙皮都係咁樣。因為我哋行動嗰班人呢，就好多時揸住啲飯票都會周街行，見到執紙皮啲婆婆啊，又會俾啲佢哋啊。同埋坐輪椅嗰啲又會俾飯票佢哋啊，就特別喺呢邊露宿同或者住嗰班人呢，因為我哋每次行動都係落喺天橋呢邊，咁變咗呢邊嗰啲就冇份，咁所以我就要吩咐我哋斬色立檔呢度擺定啲飯票喺度。如果見到呢邊嗰啲露宿者過嚟坐輪椅過嚟，就會俾3幾張過佢。如果佢冇錢，就可以直接就咁斬飯俾佢食，佢要乜嘢斬俾佢。咁就希望佢哋都能夠食到2餐飽嘅，咁就開心啲。